人咧係感情嘅動物，係嘛？係多情自古空餘恨，係咪？只恨綿綿無絕期啊？定係有情人應該終成眷屬咧？情債同情結係點睇？古代咧男尊女卑嘅年代咧，你梗係會覺得一夫多妻制係好正嘅，係嘛？作為師傅，作為一個男人都覺得係咪？如果我一個男人係咪？我既然真係一個播種嘅動物，如果我多女人嘅話，可能係一件好事。不過咁時代咧就能夠應該要與時並進，而家已經進入咗一夫一妻制嘅年代。唔好講你話師傅，我即係識好多有錢佬，有幾多個嗰啲，唔好討論。我哋先討論嘅一夫一妻制先。你如果喺呢個時代裏邊，係咪？你唔係穿越，唔係你唔係翻古代，你只能夠面對或者接受呢個責任。除非你講一樣嘢就係，師傅，我係一隻冇腳嘅雀仔，我永遠都唔諗住結婚，我唔需要生小朋友，我淨係中意拍拖嘅感受。我可能每一次揾一個人拍拖，一年半載、一兩年我就走噶啦。你大前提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同人講清講楚。點解要咁講呢？師傅就係，如果你唔想有情債，你唔想有情結，首先你同人哋講清楚。你唔好話師傅，我個大前提就係成日人哋話我諗住同你長相廝守嘅，係咪山無陵，係咪我願君，係咪相擁相絕咁樣？哇，講到海誓山盟，但係點知原來你內心就係得㗎啦，都係兩三年貨仔，到時先算啦。咁你就一定大鑊啦，你就真係情債同情結，分咗人哋真係斬你九條街，係嘛？點解咁樣啊？因為人哋可能個心態就係我諗住同你長久，我諗住結婚生仔。喂，原來你諗住玩兩三年貨仔，係咪？但係原來你冇諗過喎，你要諗下就係自己想唔想做乜嘢。如果你唔想，你要同人哋講定先。等於點解師傅頭先講呢樣嘢？仲有喎，人又好得意。當你去到咁上下，你同嗰個人一齊咗之後，某程度上，人喺我哋譬如修道上，我哋都有魔考啦，係咪？我哋都有劫難。感情上絕對唔會淨係得一帆風順。譬如去到某一個位，感情淡咗，第三者會有介入，甚至乎可能話感情淡咗，變為好似朋友嘅看待。能唔能夠將自己嗰個感受翻去？我哋成日都講，我同你相遇嘅時候嘅初心，同埋我哋點解會喺埋一齊？咁樣嘅話，你解決唔到，就係我哋頭先講嘅情債同埋情結所在。尤其是有啲男人，如果我哋有時查下古代啊，有一種命理咧，好得意嘅喎。嗱，而家你聽到人哋講嗰啲咩童子劫啊，又話童子命啊，乜一大堆。師傅永遠覺得呢啲純粹就係劫難嘅啫，不過巧立名目。嗱，你問師傅同唔同意或者信唔信你？我信有，但係我覺得影響性大唔大？都大。不過我哋覺得總有方法去解決。等如師傅頭先講，以前仲有一招咧，叫做查花根，仲有一招叫做還花債。我哋將花就等於人哋講桃花嘅意思，就係我哋講嘅情結情債嘅嘢。每逢任何一個男人或者一個女人都會有呢啲情債或者情結嘅。例如我以前幫過個客人係咩咧？就係個仔好靚仔嘅喎，生得高大威猛嘅噃。咁個阿媽覺得，我仔讀書又叻，係嘛？諗住佢係咪又喺外國讀書翻嚟，屋企又俾咗錢佢。好得意嘅喎，佢又真係一生有情債同埋情結嘅喎，真係難避嘅喎。嗱，咩意思咧？佢每一次識親嗰啲女仔咧，咁個仔喺外國大啊嘛，即係個媽媽俾佢喺外國讀書，嗱，你咪做咗佢咯。佢就識親啲女仔咧，都喺酒吧食嘅，全部都係啲好有趣啦，我哋叫做嚇，全部都係啲即係我哋叫做，如果用現代啲又叫半古代咧，13點，即係個人咧。好零零丁丁㗎，真係就有時好得意嘅。佢中意做嘅嘢咧，你估佢唔到嘅。同呢個有 friend，同嗰個有 friend，唔係從一而終嘅。永遠佢個仔咧都係俾人傷害嗰個嚟。但係冇辦法，我哋識親都係咁啊嘛。呢啲咪你嘅情債咯。佢媽媽又想，我個仔可唔可以識翻啲良家婦女啊？嗱，我哋又唔可以話人哋咁樣唔係良家婦女，但係好難去面對呢樣嘢，又得意喎。另外一個客人又係同一樣嘢，又係嚟問師傅，我有個仔又係咁嘅師傅。佢就唔係識親啲女人咧，就係酒吧識。但係點解佢邊度識嘅咧？佢識親啲女人咧，都係啲唔三唔四嘅，直頭係就喺寬場度做嘅女人嚟。我話唔係啊嘛，佢點識㗎？佢就有呢門習慣，就係幫襯。
幫襯下之後咧就變為好朋友，甚至乎變為情人。佢阿媽就呆咗啦，唔係嘛仔，你竟然當呢啲都可以變為情人嘅咁樣，嚇到個阿媽你都倒抽一口涼氣。所以你諗下呢啲咪情債咯？阿媽會覺得，喂，你大學畢業係嘛？即係我哋唔係一人分三六九等，上次都講過。但係你冇理由都揾啲咁樣噶嘛？正正常常都揾到啲好啩。咁但係唔得喎，佢又追揾呢啲。咁所以呢啲咪情債咯？又或者調翻轉，咁女命有冇啲咁嘅情債？有啊。男人唔壞，女人唔愛。啲阿媽成日嚟揾我求救仔，唔知點解師傅我個女咧識親嗰啲咧，都係花靚嚟嘅，都係啲即係嗰啲渣男嚟嘅。頭先都講啦，師傅話而家一夫一妻制嘛，點解佢唔可以從一而終咧？我個女識親啲男仔都唔可以從一而終。其實某程度上喺佢條命或者佢嘅某一啲特質上面咧，一啲因果關係上面，你都睇到佢原來有呢啲特質嘅。或者命裏邊咧，佢都可能我哋叫做子午馬有齊啊，或者可能喺夫妻宮係子午馬有宮位啊，即係斗數或者八字上面佢子午馬有多咧，都代表我哋叫做桃花遍地。桃花遍地嘅人咧，好容易就好似頭先范師傅頭先我講嗰啲桃花劫啊、情債啊咁樣。但係好得意喎，喺我哋拜神上面咧，又有咧可以還花債啦。聽過嘛？還花債，每逢初一十五咧，就可以向土地公公咧還翻呢啲花債嘅。叫還業緣債，又可以係咩咧？做斬桃花嘅方法。其實有好多方法，即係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嚇，你有張良計，就總有過牆梯解決件事嘅。兵來將擋咧，就水來土掩嘅。所以唔好諗住話，師傅有冇方法解決？總有方法。不過你有時係講嗰句啦，你要留言話俾我聽，我睇下點樣幫你，因為我唔知你個情況係點噶嘛。所以留言互動係最重要嘅。記住話俾我聽，你嘅情債、你嘅桃花劫究竟喺邊度咧？